ClapTech 啦係全港首個貫穿高中同埋專上教育嘅職專教育歷程。咁我亦都知道 ClapTech 呢個 program 其實都能夠俾到佢哋一個好多元嘅出路啦。唔單止 programming，咁有其他方面咧，俾咗我唔同嘅機會去嘗試下唔同嘅範疇。咁其實可以透過師友計劃咧，可以問一啲嘅專業嘅人士啦，知道究竟我想做啲咩行業，或者我適合做啲咩行業嘅。每一年都有 internship program 嘅。好開心 IBM 嘅 New Collar Program 咧，可以用喺 ClapTech program 入邊。我聽咗 ClapTech 呢個理念之後咧，我覺得佢相當 creative 啊。向前看嘅話咧，ClapTech 呢個項目咧，將會繼續推動由高中開始嘅職專教育，培育資訊科技咧同埋創意產業嘅人才。